某程度上你哋由一個私版，由一個私搭，即係由一個較為娛樂嘅表演嘅範疇，去咗一個政治嘅範疇。其實你驚唔驚白色恐怖咧？驚唔驚你會去唔到澳門咧？嗰啲直接嘅問題。梗係驚啦，同埋都預咗嘅少少係，即係一定會嘅呢種白色恐怖。唔同類型嘅白色恐怖依家都不停咁存在啦，好似一個小妹妹畫埲牆，即係都可以判及女童院。雖然最尾好好彩放翻出嚟，但係呢種係某程度上係一種意識形態嘅恐怖。咁我哋依家做緊嘅嘢係好似利用藝術去睇下你哋政府，你哋係咪連藝術都要搞埋白色恐怖？藝術本身唔應該受任何政治嘅干預㗎嘛。藝術呢樣嘢本身係諷刺同反映依家現實世界，即係好似政治嘅狀況。即使係古代俄羅斯嗰啲舞台劇啊，點解會有舞台劇出嚟啊？就係因為想諷刺當時嘅問題啊嘛。咁我哋做緊嘅嘢都係從古至今都有做緊嘅嘢。我哋所以咪睇下究竟你哋嘅白色恐怖係咪真係冚過埋我哋呢？同埋未來網絡23條呢樣嘢，佢哋係咪真係要強行推出呢？如果佢哋真係強行推出，我哋學士料都玩完㗎啦嘛。好直接啦，去唔到澳門你驚唔驚？暫時我哋呢啲廢青咧係都冇錢過澳門嘅，咁但係咧我又冇擔心喎。我都冇，因為我覺得你做自己認為啱嘅嘢係冇錯㗎咯，所以我唔會擔心。